好樂於參加。因為嚟講唔係喎，喺呢度咧會學到好多嘢，所以咧就參加咗啦咁樣啊。每個人都講一兩句啦，由你開始好唔好啊？其實以前係係我媽咪叫我嚟嘅，咁因為係佢想我就唔好要獨立下咁樣，所以就叫我嚟呢度參加。有個訓練係嘛，能夠更加可以獨立。我嚟到呢度都學到好多嘢啦。係嘛？我恭喜你啊！你咧？咁同我一樣啦，都係媽咪叫我參加啦。咁因為之前哥哥以前都有嚟過即係都學過。參加開㗎啦。係啊，都覺得玩咗之後都覺得識咗好多朋友都好開心咯，所以就繼續。係嘛？咁我就係細個一開始就自己想去參加嘅，但係到大個之後咧就覺得好似冇乜興趣，但係佢都會有好多活動，即係俾我做下，咁可以消耗下時間，唔好真係成日，真係1分鐘好似好難，好似1個鐘頭咁。無所事事咁喎。我就係因為之前我3個家姐都有參加。3個家姐就參加啊，忠實擁躉。之後我都參加埋啦，佢哋就話可以學到好多嘢。係。因為我都覺得自己學到嘢好即係而家變成係你自己嘅經驗啦嚇，即係近時係家姐覺得好，咁啊動員你參加，而家你自己覺得真係好喎咁樣係嘛？咁我就係同哥哥一齊入嚟啦，咁就。哥哥嗰日冇嚟啊？係冇嚟。佢退出咗，咁我仲係，咁就係咯，學到好多嘢啦，即係有啲訓練可以令自己獨立咯，同埋啲組織思想可以。係。你呢？都係我媽咪叫我參加，冇聽錯媽咪話？有冇聽錯咗媽咪話？你都覺得好開心啊？我就係2個家姐有參加啦，咁我哋都係佢嘅家姐之一。你係佢家姐啊？第3。咁樣其實即係初細個參加嘅時候，咁都即係為一齊翻嚟玩咁樣而開心咁樣喺度玩咁樣啦。咁但之後大個咁有去 camp 咁樣嗰啲，咁發覺係學到好多平時學唔到嘅嘢，同埋特別訓練咗自己嘅自信心嗰啲，即係大膽咗個人。哇！你成身都張嚟㗎喎，做咗好多功績㗎喎。學翻嚟㗎咯，都係。我係媽咪叫我參加。咁咧本身就係我同家姐一齊入嚟，跟住佢退出咗，跟住我入咗呢度之後咧，覺得識咗咯。係嘛？識咗好多朋友，係啊，好緊要。